睇啦，呢個2025至26年 Form 6嘅 mock 卷嘅1A 嘅24題，呢度咧就希望咧係揾到一個嘅結構咧，其實佢嗰個嘅total 嘅 resistance 咧係最大嘅。咁第一點咧，其實咧佢咧就係要 across 呢個咧係 P 同 Q 係啦。咁其實咧情況咧就好似呢個2 ohm 咧就喺呢一度。跟住864咧就係呢一個，所以我就將佢864加埋咗，就變咗做18啦。咁用同一個原理咧，我哋就睇翻咧，就逐個睇一睇啦。咁B 嗰個咧，其實咧就係 P 同 R 啦，咁即係嗰點咧就喺呢度同喺呢度啦。咁所以上邊就係6，下邊就係14，咁所以咧就係6同14啦。咁跟住如此類推，咁 C 咧就係、我哋見到咧就係 P 同 S，P 同 S 就係8，呢邊就係2加4加6，即係12，即係8同12。咁呢個咧就係8同12啦。最尾嗰個咧就係 Q 同 S，Q 同 S，所以呢邊咧兩個加埋就係2加8就係10，4加6都係10，所以咧就係兩個10同10 ohm 啦。嗱，咁呢度咧我就希望同學咧都可以運用一個常識。咩常識咧？就係首先，如果係兩個相同嘅電阻並聯加埋嘅話咧，其實咧個 resultant 咧係5 ohm 嚟嘅，個 resultant 係5 ohm，係啦。跟住如果跟住呢一個咧 A part 嗰個答案咧，我哋話如果有兩個電阻2同18並聯嘅話咧，個 resultant 咧一定係細過2 ohm 嘅。我哋未必需要計佢出嚟，因為咧2個或者3個或者4個電阻並聯，即係話如果我係2、3、4有唔同嘅數值嘅電阻並聯，佢並 parallel 之後個 resultant 咧係一定係細過最細嗰個嘅。咁譬如呢度咧有3個，有2、3、4咁樣，佢就一定要細過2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其餘嗰2個咧就要稍為就要計一計啦。咁咧就係1 over R 等於1 over 6加1 over 14，呢個咧就係1 over R 等於1 over 8加1 over 12啦。咁咧用計數嘅方法咧，咁咧你就都會觀察到，譬如話加1除以14等於，跟住將佢 over 翻嘅話，呢個就係4.2 ohm 啦。咁隔離嗰個咧就係1除以8去加1除以12等於，跟住1 over 翻佢嘅話，就係4.8 ohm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會觀察到咧，其實最大嗰個咧就係 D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兩個電阻值咧係比較接近嘅話咧，係會等於佢哋其中一個嘅一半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都係要計嘅24題。